嗨，大家好，我係古陽，今日又嚟拆個盲盒，今次係拆呢個71買嘅數碼暴龍金屬掛件盲盒。不過由於我好奇心驅使，已經開咗一盒啦。中嘅係巴魯獸，最唔想要，都唔係最唔想要嘅，冇所謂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開埋其他。第二隻會中咩啦？今次我喺同一間買，一次過買，所以希望佢係唔同咯。好，第二隻會係咩？哥馬獸，好嚟。想講佢今次呢個幣比起 Eva 嗰隻厚咗成倍。一陣攞翻 Eva 嗰隻比下先。抽，今次我都係一次過買，今次我一次過買10盒。唉，不過唔知啲人啲職員係點擺啦，個排位希望係唔同咯，用膠，不如一次過戒晒佢先，好煩。好啦，開晒啦，而家就逐隻拆啦。哇，加布獸啊！好得意啊，加布獸！喂，哇塞！吓，咁就用咗啦，鋼鐵。加魯魯，咁就中咗隻鋼鐵加魯魯咯，仲要一齊中，咩巧合？喂，好靚啊！呢個仲靚，佢嗰個底，好，一陣最後一次個底，繼續1、2、3、4，10 over 4啦。迪魯獸啊！迪魯獸啊！迪魯獸真係好可愛，好中意迪魯獸。哇！好，暫時都係冇雙條嘅，繼續開。甲蟲獸，甲蟲獸，爭咩嚟㗎？巴達比丘。巴特比丘、阿古同埋鋼鐵暴龍獸，又係巴魯獸，鋼鐵暴龍獸，咩叫鋼鐵暴龍獸？機械暴龍獸，好驚啊！而家爭比丘、巴達、阿古。阿古獸，好緊張啊！唔知係巴達，希望係巴達或者比丘，唔好再相同啦，今次好傷心咯。好，最後一隻，係咩咧？係比丘獸，哇塞！好啦，今次其實戰績都唔差噶啦，係單隻巴達獸，唉，真係傷心今次。睇下，我應該都會收購翻隻翻嚟嘅。
睇下同唔同到人換啦，希望可以換到隻小優唔係巴達翻嚟。唉，唔緊要。好啦，而家係我哋今次都唔錯噶啦，有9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唉，多咗隻雙筒。唉，好食，好食。好，而家逐隻拎出嚟睇下先。跟住咁。佢真係好厚喎，今次嘅設計。講翻上次隻 Eva 對比下上次隻 Eva。不過我覺得上次隻 Eva 嗰個做工靚啲，靚過今次。呢啲今次係全部係印落去，係咯。上次就係真係填色。哇！佢應該係2塊，應該淨係幾多塊先？係啦，佢今次嗰個厚度係上次嘅2倍啊！上次2塊先等於佢今次嘅1塊，今次係做到咁厚。不過其實我覺得都唔使咁厚啦，講真佢選擇。阿姑心睇完阿姑，梗係要睇埋隻。今次真係全部印落去嘅啫。跟住睇家暴仔，家暴手。同埋舊仔5塊。加路好，跟住睇我最中意嘅定步手。最後先睇隻倒霉蛋，睇埋隻哥馬獸先。睇下收唔收到啫，收唔收買唔買，真係換唔換到啫。巴達獸翻嚟嘅，呢個有可能會再鋪過，會影一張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好咯，今日好傷心，今次嘅戰績係9/10。今日係咁先，再見。好啦，經過一啲日子，我終於連最後一隻巴達獸都攞埋翻嚟啦。好，咁而家睇埋最後一隻巴達獸啦。
好啦，今次數碼暴龍嘅硬幣金屬掛件就儲齊一套啦，耶！